秋冬餐台上面嘅菜一定要係熱辣辣嘅。呢個上湯娃娃菜有湯飲有嘢食，啲湯飲多幾啖，成身都會暖粒粒。其實呢一個做法唔一定係娃娃菜，佢仲可以換成西洋菜、菠菜，做法都係一模一樣嘅。除咗娃娃菜之外，仲有2隻皮蛋、3個草菇，將佢切片就得啦。2隻鹹蛋黃加1啲鹹蛋白，豆腐白菜保平安，提前用鹽水浸一下，入一啲底味同埋去除豆腥味。好，我哋爆一爆啲薑絲，放埋其他所有嘢落去，中火將佢哋慢慢炒出沙。呢一啖湯嘅鮮味完全就係靠呢啲沙沙。再嚟一圈鬼吉味去香增色，沖一啲熱水入去，啲水可以放多啲，因為呢啲湯好好飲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放豆腐啦。有人會話鹹蛋煮嘅湯好腥，你哋可以試下放胡椒粉落去，咁樣可以完美去除呢一種腥味。調味再放一啲鹽，吸蓋用大火煮佢3-4分鐘就得啦。時間一到，啲湯已經又濃又白，面頭有好多泡泡，唔使理佢。啲菜一放落去，啲泡泡就會唔見晒。我哋將啲菜煮熟佢，最後再放幾粒杞子落去，撩佢2下就可以馬上出鑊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咗未啊？